好啦，我哋嚟講成語啦，我哋逐個字解啊，要一念之差，一個念頭嘅差別，一個念頭嘅差別，差錯，差咧個意呢個字咧個意思係分別啦，錯啦。咁念咧，你嘅念就係你諗嘅念頭，即係你一個念頭咧就可以係好大嘅分別，造成一個嚴重嘅過失咁樣啦，個後果好嚴重啦，可以好似我頭先同你講啦，佢呢個句子咁講啦，佢本身嘅成績咧係唔差噶，佢本身嘅成績都唔差噶，但係咧佢因為咧即係可能考緊試嘅時候，我本身成績好好，我本身考98分噶啦，我有一題唔識，我就係諗埋一邊覺得，我想攞埋個滿分啦，我個一題唔識，我偷睇少少啫。咁就係嗰一下，佢係作弊啦。你就以為係嗰少少係咪一個歪咗嘅念頭，諗埋一邊，咁跟住咧你做錯嗰少少，就變成一個錯誤嘅選擇，就係一個唔啱嘅念頭。咁你做咗啦，跟住可能好啦，結果咧就俾老師發現咗啦，記過處分。明唔明啊？即係你嗰一刻諗咗一個唔啱嘅念頭，一念之差就釀成咗一個好嚴重嘅後果。呢個叫一念之差，明唔明白先？明唔明啊？咁好啦，呢個例句我哋要讀出嚟，你讀啊！不少錯誤都是因為一念之差而組成的，所以我們做決定前必須深思熟慮，考慮個慮，即係叫你要諗清諗楚，深思熟慮。佢好深啦，心思即係好 deep 啊！諗到你明唔明啊？即係話我要好諗得好清楚，好去考慮清楚先至好去做，就唔係話諗埋一邊做咗錯嘅決定，明唔明？呢個叫一念之差，就即係佢啱啱呢個例句咧個尾呢度咧用要深思熟慮，即係話佢深思熟慮同一念之差係反義詞，明唔明啊？完全相反意思，深思熟慮係唔同啊！即係叫你如果有深思熟慮，你就唔會諗錯咗第二樣嘢，一念之差啦，明唔明啊？真係明咯喎！好，咁我哋下一個咯喎。